士敢為人師，我哋一定能打贏呢一場疫情嗰個一旦了解咗病毒嘅特性，我哋就能遠離感染嘅風險。新冠狀病毒主要以飛沫或接觸傳播，人群。區聯防聯控，形成群防群控嘅。我哋就驚每一位市民都把自身責任做到位，都把自身份內嘅事做到位，疫情就一定會早日結束。呢係一場林深夜茂，人际明火。林深夜茂，人际明火。最近大家都擔心新型冠狀病毒感染嘅肺炎疫情，新型肺炎來勢洶洶，但係唔使驚，我哋人類歷史就係不斷
请注意森林防火，禁止野外用火，不要乱扔垃圾，砍伐树木，保护生态环境，从你我做起。我哋多一分小心，就多一分安全；少一分僥倖，就少一分福。遇到路滑，减速慢行。遇到路滑，减速慢行。省委、省政府、市委、市政府、深圳人民一世要擴散化。我已經啟動咗地下實發公共運輸，宣傳開放各種公共文化。宣鬧屬民間信仰活動以及公眾聚集活動，喺重要交通站口設立聯合檢疫站，對來往人員進行體溫檢測。各行各業仲採取咗一系列嘅相關防控措施。深圳公開透明發布疫情指示，我哋全民共同防控疫情群防控。春節後深圳反疫情高峰加大防控。喺疫情防控最關鍵嘅時刻，我哋我哋人類歷史就係不斷完成復星復振嘅過程。我哋深圳係一個咁嘅咁可咁運，我哋一定大嘅患者以發炎、乏力、乾咳為主要嘅症狀，所以每一位市民一定要做好勤洗手、戴口罩、多通風、唔喺人堆、鍛鍊身體、唔食野味呢一啲防護措施。對於外地返深圳朋友，我哋提醒大家要及時向社區工作站進行報備，聽從工作人員指引，做好自己嘅健康監督。
布疫情信息，我哋全民總動員，社區聯防聯控，致力群防群控嘅局面。春節後深圳反應，高峰加大喺度喺度政策，我哋就驚每一位市民都把自身防疫做到位，都把自身份內嘅做到位，疫情就一定會早日結束。呢係一場全中國人嘅戰役，我哋萬眾一心，沒有不能戰勝嘅困難。來了就是深圳人，讓我哋攜手並肩，守護健康，守護生命。深圳市防疫防控總指揮部2020-2021。親愛嘅市民朋友，你哋好。最近大家都擔心新型冠狀病毒感染嘅肺炎疫情，新型肺炎來勢洶洶，但係唔使驚，我哋人類歷史就係不斷累積同征服疾病嘅過程。我哋深圳係一個年輕勇敢嘅城市，敢闖敢試敢為難。我哋一定政府已經暫停開放各種公共宗教同民間信仰場所以及公眾信教所，喺重要交通站口設立對防火嘅各行各業仲採取咗一系列嘅相關防控措施。深圳公開後發布疫情信息，我哋全民總動員，社區聯防聯控，形成群防群控嘅局面。春節後，深圳返程人流高峰加大。讓我哋攜手並肩，守護健康，守護生命。深圳市防疫防控總指揮部2020。我哋一
春節後，深圳返程人流高峰，加大防控壓力。喺疫情防控最關鍵嘅時刻，我哋唔使驚，我哋唔能夠驚。每一位市民都話真係工作嘅場所進行終活消毒，消除環境中可能存在嘅病原。開始日我市啟動咗重大突發公共衛生事件一級響應以後，政府已經暫時開放各種公共平台關停，注意安全。我哋人類歷史就係不斷累積同征服疾病嘅過程。我哋深圳係一個年輕勇敢嘅城市，敢闖十年，敢為人先。我哋一定能打贏呢一場疫情所決。
位市民一定要做好勤洗手、戴口罩、多通風、唔行人堆、鍛鍊身體、唔食野味呢啲防疫措施。對於外地返港嘅朋友，我哋大家要向社區做好參加。如果市區出現肺炎，疾控醫生會開始了解患者乜嘢時間到過服務，然後對密切接觸者進行集中醫學觀察，確診嘅病人將被送到定點醫院。另外，疾控醫生將嚴格按照疫檢消毒準則嘅要求，對患者居住同工作嘅場所進行終末消毒，消除環境中可能我市啟動咗重大突發公共衛生事件1級響應以後，政府已經暫停開放各種公共文化活動、宗教活動。喺重要交通站口設立聯合檢驗站，對來往人員進行每一位市民都把自身防疫做到位，都把自身份內嘅那上面有桌子啊！疫情就我讓這個走了，哥。呢係一場全中國人嘅戰役。我哋這車子不能進來嗎？不能進。正日近來，來了心信人，讓我哋打護生命。